好多人咧，我就未做投資，未開始投資，佢就話我點可以買 Glasgow 都唔熟，你永遠都唔熟，你喺呢度住啊，好似我爹哋媽咪都喺呢度住噶，我爹哋住仲耐過我，佢都冇我咁熟。咁咧個人都知道 obvious 去醒嗰度買啊，容易出租，但嗰啲咧就唔係最 lucrative、最好、最筍嘅 deal 就唔喺嗰度嘅，你一定要知道嗰個 area 好筍，即係先有筍貨。仲講咁多做乜啫？快啲介紹邊區有筍盤啊！我而家咧就行緊過去嗰個一房，咁咧其實呢個一房咧係超級 popular 嘅。呢個屋邨咧一房咧係幾特別嘅，因為咧唔係咁多地方有一房，咁咧呢個 property 咧係我哋要去 closing 嗰度攞翻嚟嘅。咁咧 closing date 啊，即係咧。如果你唔知咩叫 closing date 咧，就係如果蘇格蘭咧係一間 property 咧，好多人去搶咧，嗰個 agent 咧會 set 一個 blind auction， 一個 final best and final offer， 得一個機會攞到嘅啫。咁咧，我哋呢個咧就幾特別嘅，唔係最高。嗱，佢個 home report 係得60，我哋呢個咧係75K 多少少攞翻嚟嘅。OK， 咁咧我哋唔係最高嘅，咁咧因為個 agent 同我係即係識啦，咁咧我哋其實係第二，可能個 difference 就唔係爭好遠，咁咧我哋係因為我哋咧嗰個 surety 啊，個信任，我個信任係高啲，所以咧佢建議嗰個客人咧個 seller 係用我哋咯。就唔好揀另外一個人。嗱，咁樣我而家要到咗門口啦，真係嗰度1分鐘行過嚟嘅啫。我而家咧要上去，我未上過去，到時咧話翻俾你聽有啲乜嘢啦。OK， 我而家入咗嚟，咁咧呢個係大門口啦。咁咧佢 hallway 咧就好似個 L shape 咁樣嘅。OK， 咁樣。咁咧喺我左手邊有幾個 storage， 其實一房嚟講咧。係幾多空間嘅 ，OK？ 我自己本人咧都有個 similar 嘅 unit 喺度。嗱，咁咧呢個咧就個地下咧就唔係 fit 得啱嘅 ，OK？ 佢呢度咧呢個人咧應該呢個業主幾特別，有啲嘢係 DIY 嘅，咁咧。因為咧，阿 Joyce 咧，佢已經揾咗個租客，而個租客咧就想月底，而家咧就月中，咁咧其實要趕得切俾佢咧，可能有啲嘢做唔切㗎。咁咧，我哋 original 嘅 budget 咧係3000鬆啲咧，可能使唔晒㗎，就已經有個租客㗎啦。OK， 咁呢個租客係點嚟咧？就因為阿 Joyce 咧，我太太咧。係識一個人，另外一個人介紹過嚟嘅 ，OK， 咁咧，OK 呢個佢咧就好中意呢個地點，因為近醒啊 ，OK， 咁咧就同埋咧呢個 property 買翻嚟咧就幾特別嘅，係有家私嘅 ，OK， 咁咧呢個係個廳 ，OK 個廳，咁咧個廳應該要同佢鋪嘢啦 ，OK。咁咧，呢個就係要拆嗰3座嘢啦。我哋係對住佢噶。咁咧，哇，幾犀利啊！咁咧要炸噶啦，到時 OK。咁咧就係咯，炸應該都安全嘅，咁遠咯。同埋我哋有個斜坡㗎，我哋呢度嚇，咁應該 OK 嘅。咁咧呢度咧，阿 Joyce 會去做地板嘅 ，OK， 咁咧呢個咧就係個房咧就有個入牆櫃啦 ，OK， 即係有個 wardrobe 喺呢度啦，跟住咧嗱我都唔知佢係啦，佢冇鏡嘅呢個 wardrobe， 有啲行唔到啊，我哋都要揾人做少少維修嘅，呢度要做少少維修 ，OK。係啊，有問題嘅，要做少少維修嘅。咁咧就呢個房咧
就一係就鋪地氈，應該係鋪地氈，同埋呢個門都唔係咁啱啊，玻璃門嚟嘅，好怪，我都唔知做唔做得切啦。咁咧呢個租客咧，阿 Joyce 揾翻嚟係中國人嚟嘅，咁咧就佢哋都要埋個家私，其實個家私咧都唔係太過老土噶，咁多數呢度賣屋咧唔連家私嘅，咁呢個人係幾特別，其實佢係要求我哋要佢個家私，不過家私咧佢冇收錢嘅，我哋 negotiate 到係冇收錢 ，OK， 咁咧所以呢啲家私係免費嘅，唔係太曳喎 ，OK， 好似呢個櫃咧我都睇到咧唔係太曳喎，呢張梳化都唔係坐到綿綿爛爛，佢唔係叫你抌垃圾喎，唔知咩原因。佢要咁我唔知道啦嚇，點解要家私我都要同佢攞埋咯？其實咧，如果俾多啲時間我哋咧，我哋會同佢執得好啲咯。因為咧冇乜時間啊，咁咧因為嗰個人咧佢另外一間屋要搬出嚟啊，所以要搬入嚟呢度。咁咧佢又接受，佢上過嚟睇噶啦。OK， 已經上咗喺 Glasgow 嘅本身。咁咧就呢個係廚房，個廚房咧就嗰個之前個業主啊整咗個 breakfast bar 喺度啦。咁咧本身就冇門嘅 open kitchen。咁咧呢度冇 gas 嘅，成個屋村都冇 gas 嘅。咁咧呢個煮食爐 OK 係電嘅。咁呢個 oven 咧都幾乾淨喎 OK， 希望係 work 啦 OK， 唔 work 都住一路住一路整，因為咧佢俾咁短時間，佢俾2個禮拜我哋去搞，即係收樓，因為收樓唔係我哋控制啦。咁咧佢嗰度俾人趕出嚟咧，都唔係佢控制啦，所以咧幾特別嘅 OK。咁咧即係好少2個禮拜，基本上2個禮拜咧就要呢個 property 要準備俾佢咯。嗱呢度咧呢啲嘢係自己 DIY 噶啦，你有冇睇啊？唔 balance 噶，呢個人咧又係做好多嘢自己 DIY， 有啲幾 unique， 好似呢塊嘢，點解咧我都呢度咧就好 unique 啊！呢度自己做得唔係咁好啊，咁咧幾得意咯，有啲嘢咧黐得唔係咁好粗啊，啲手工如果我哋做咧唔會做到咁，不過咧我哋都唔會去做嘢噶啦 ，OK？ 咁咧最緊嗱呢啲咧地下係拋咗，咪睇到啊？其實咧呢個地下咧其實係今次個租客走咗咧要去執翻噶，跟住呢個門咧就幾特別喎，應該係自己做嘅喎，佢燙嘅喎。燙嘅廁所喎，幾特別 OK。 跟住呢個水盤咧就自己做個台去 hold 住幾特別，我都覺得好怪咯 OK。 有即係啲嘢咧係自己做噶，咁咧同埋呢度咧咁樣自己做一塊咁樣嘅嘢，呢度又冇 finish 喺度，好怪啊呢個人 OK。 咁咧就不過就用得到嘅，冇問題嘅 OK。 啱啱見到啲嘢咧喺嗰個留低咗喺度，就係想即係佢講啦，呢間公司去拆係咯，即係有個 brochure 去介紹。總之我下個禮拜咧就唔可以嚟呢度，因為星期日咧佢就有個 exclusion zone 啊。咁咧就叫你哋走啦 ，OK？ 咁咧就係咯，咁我都唔會拍 update 啦，下個禮拜日 ，OK？Hello， 想你哋幫忙，咁咧就我知道你哋睇緊呢個 YouTube 嘅 video， 我睇個 data， 好多人都冇 subscribe 嘅，咁咧你睇呢個 video， 如果你覺得有價值嘅，麻煩你 subscribe， 撳個 notification bell， 咁咧我應承你，我會 produce 多啲 content， 係教你哋點樣喺蘇格蘭呢度投資嘅 ，OK？ 我頭先都講過啦，呢個 property 咧，我哋係去 bid 翻嚟嘅，咁咧就去即係有個 closing date 咁樣。
咁我點知道 bid 幾多咧？同埋我點知道呢度係幾 popular 咧？其實咧就係我嘅 experience 喺 Glasgow， 我哋而家做咗10幾年嘅投資，知道邊啲 area 係 hot， 邊啲 area 唔 hot。OK， 有好多人可能擔心一房租唔租到㗎。OK， 咁咧就嗱，記得一房咧，因為咧你一房咧就某啲地方會 work， 某啲地方唔會 work 嘅。咁你諗下，一房唔會 suitable for 家庭啦，咁咧只係 suitable for 啲後生人或者單身或者係啲 couple 冇細路哥，有都好，有個好細嘅細路哥。咁呢個 demographic 咧已經定咗你係邊啲 area 可以買。OK， 咁呢個 area 咧點解咁好咧？就係因為佢企好近城，不過咧佢又唔係城嗰個價錢，佢又可以喺下邊泊車，附近又有超市、有酒吧、有鋪頭，乜嘢都有嘅。OK， 咁所以咧我哋去 bid 呢個價錢，你記得 home report 係60，即係佢打價咧打到60，我哋咧75鬆啲就攞得到，但就唔係最高。其實呢個咧係最後咧有18個人去 bid，18個人去 bid。OK， 我咧就 advise 咗啲投資者，嗱呢個價錢即係 bid 呢個 number 就 competitive 㗎。OK， 咁咧我都話會有800磅嘅租。OK， 而家咧係會收800磅嘅租，不過要有家私嘅。OK， 我哋知道咧因為呢度咧又近 Glasgow U， 咁有啲學生佢中意成個單位都係800磅，同租 student accommodation 都800磅或者貴啲。OK， 嗰啲係仲貴啲，但得一個房喎，呢個係成間屋喎。OK， 成個 apartment 喎，根本都唔同計法嘅，係咪？咁係咯，呢個投資者係佢第二間 property 幫襯我，咁咧佢第一間咧就喺Hamilton 嗰度，即係 ML3嗰個 postcode。咁佢覺得嗰個 experience 係好，咁我要 thank you 佢喺呢個 video， 佢又再幫襯我哋就因為嗰間咧已經收緊租，所以唔好太過擔心。如果我介紹嗰啲 property，OK， 即係如果你係幫襯我介紹啲 property， 我哋一定係有啲 confidence， 你買就買我嘅 experience，OK， 對嗰個 area， 因為你唔熟啊嘛。好多人咧我就未做投資，未開始投資，佢就話我點可以買 Glasgow 都唔熟，你永遠都唔會熟，你喺呢度住啊，好似我爹哋媽咪都喺呢度住噶。我爹哋住仲耐過我，佢都冇我咁熟。因為點解？我哋去買物業噶嘛，我買嗰啲地方咧，未必係你平時會去嘅地方嚟嘅，咁先有個 yield 係高嘅。OK， 咁咧個人都知道 obvious 去城嗰度買啊，容易出租，但嗰啲咧就唔係最 lucrative、最好、最筍嘅 deal 就唔喺嗰度嘅。你一定要知道嗰個 area 好筍，即係先有筍貨。同埋咧，好似我同嗰啲 agent 有啲係識得耐嘅。咁咧，我哋雖然唔係最高嗰個，嗱唔係爭好遠。如果爭好遠咧，即係好似第一個多我哋5K 嘅 ，OK， 咁咧我哋都攞唔到啦。即係同佢相熟都好，都攞唔到。但因為可能爭唔係好多，咁佢咪可以同個客人講：喂，我同阿 John work with 過好多年㗎喎，6年7年，佢每一次都冇let down我哋嘅。咁咧你都賣得咁好價錢，都唔爭在嗰1000幾百。我諗係應該個 difference 咧係爭少少嘅，咁 that's why 係我哋攞到咯。OK， 咁咧即係我想同你哋講咧，就係如果你冇投資過，我明白。我第一間我都諗長諗短，我自己喺 Glasgow 買嘅嗰陣時，我都唔知道我自己會好似而家有個生意。個人咧係唔同嘅，嗰個 motivation 或者嗰個 intention 係唔同嘅。我嗰陣時個 intention 咧就係我好憎我做緊個飲食業，我咧就想做投資，因為我聽講投資咧有可以製造到 passive income， 跟住我係唔想做嘢嘅。OK， 咁2017年 OK 我就幫咗我第一個舊嘅即係舊嘅同事喺香港嘅，我以前喺香港做嘢嘅，跟住咧就變咗而家係我做緊而家 existing 嘅生意。好多人都中意嚟曬太陽嘅 George Square， 好似世界 Top 100嘅 Glasgow U、Barclays Bank 咧都有個 headquarter 喺呢度。你睇下 JP Morgan 都喺度啊！如果你想了解 Glasgow 係咩地方，記得 download 我呢個 guide。咁咧 what makes 我哋 unique 咧，就係我同我太太係一條龍嘅服務，真係一條龍，同第二啲 source， 我唔知第二啲城市有冇第二啲嘅同我一樣啦。但喺 Glasgow 咧，我係 unique，
serve 香港人，本身又係香港人啦。咁咧就我哋係一條龍嘅，真係同你 source 個 property 啦，跟住咧就會去做裝修啦，又係我哋嘅 team。我太太有啲人話佢係個 renovation queen 啊 ，OK， 係佢去 manage。因為佢以前同我一齊做嘅，咁我而家太忙啦，我比較 office space， 我太太就會跟嗰啲師傅去做嗰啲 project， 跟住最後咧就係我嘅 lettings team， 我有間 letting agency 嘅，就去嚟呢度影相，跟住就擺上去市場，跟住去揾租客，跟住去簽 tenancy，OK， 咁呢樣嘢係 unique 嘅，我知道係 unique， 因為喺 Glasgow 有香港人或者有中國人係做 letting agency， 我可能一個手都數得到啊 ，OK， 跟住仲要有超過200間。我諗我數唔到，係就係得自己，我可以咁樣誇張同你，我即係 honestly 同你講，如果我係錯嘅，你話俾我聽，你喺呢度 leave comment 或者直接揾我 email info@johnman.net 如果我係錯嘅，有香港人喺呢度開嗰個letting agency 超過200幾間嘅，我錯，我對唔住，我 apologize， 如果真係有我唔知，所以咧不成條龍嘅服務咧。就 makes me unique， 同埋我哋投資我本人咧係自己都有個 portfolio， 我同我太太都其實唔需要做呢個生意，不過我哋做呢個生意係好 rewarding，OK， 係好 rewarding。點解 rewarding 咧？就好似我頭先都講另外一個 property 個2房個 property 幫咗嗰個即係個爺爺幫個孫女 ，OK， 咁呢個投資者咧就喺香港嚟咗 UK， 而家就靠個 property。係一個 passive income， 佢攞咗筆錢過嚟 ，OK， 咁咧 make 咗第一個investment decision work 啦，而家就做呢個好快好爽。我知道如果你係諗緊第一個，你喺度諗，哇好驚，我又唔熟 Glasgow， 又唔知道嗰啲法例係點，又聽講嗰啲租客係好難 serve。嗱，我話俾你聽，呢啲嘢我全部我哋都經歷過嘅 ，OK， 咁咧，所以如果你用我哋嘅服務咧。就係會減低你個 risk，OK？ 因為我覺得投資咧就係一種 business 嚟嘅 ，OK？ 你係要 manage 得好嗱，好似我同你講，做生意有冇錢賺 ？It depends。你唔識個生意，你唔 understand 嘅生意，咪冇錢賺咯。好似我以前做飲食業，我係冇乜錢賺㗎，好老實講。咁我係唔識咯。咁如果我識嘅，點解麥當勞咁值錢？好多人去。搶住去買麥當勞嘅 franchise， 你唔好諗住咧做麥當勞喺英國咧係我會做 millionaire， 唔係，佢本身麥當勞佢本身你都係一個 millionaire， 佢先俾你做 ，OK？ 咁點解咁多人爭住嚟做咧？麥當勞嘅 franchise 咧，因為佢基本上係教晒你點做，你係俾錢佢出力，佢出技術，你就會印銀紙，麥當勞會繼續印銀紙，但你都會有銀紙，所以 that's why。嗰個合作係咁好，咁我係咪 compare 自己 to McDonald's kind of OK？ 但我係咪 franchise no？ 但我都係要個 win-win， 好似呢個客人第一間 work， 第二間又 work， 可能有第三間，或者佢會介紹第二啲人。我知道我個 business 係 grow 得好快，我哋今年咧想達到300間 property，OK？ 咁達唔達到咧係唔重要嘅，但起碼咧係我 push 我個 team 去 deliver。OK， 呢樣嘢先最重要。OK， 如果我哋 miss 咗少少 ，so what？ 我仲有2026年，仲有2027年，一路咁樣去 grow 緊個 business，serve 緊多啲香港人。因為點解我幾年前咧，即係聽啲香港人過嚟，咁又俾人撳水魚嗰啲，係好 hurt 我嘅。OK， 因為我哋自己香港人冇理由第啲香港人，其實又唔可以用個字啦，佢 over promise， 跟住 under deliver。OK， 我希望可以 promise 你嘅嘢，我 deliver 到。咁 deliver 到咧，有時會唔會有啲嘢會 take longer time？Yes， 會唔會有啲嘢咧會多少少 budget？會唔會我個 team 有時冇咁 responsive？會，但我哋嘅心，我哋嘅 intention 咧係想做好個生意。我今年咧 invest 咗好多時間同埋好多錢咧落去點樣 systemize 個 business。我同我太太咧已經 no longer 可以 handle 咁多。OK， 咁咧。我就想 spend 多啲 time with 我啲客人，我啲投資者，咁咧 spend 少啲時間喺個 business 嗰度，但我唔可以 spend 咁少時間喺個 business， 因為咧好多 day to day 嘅嘢 ，which 我係要 systemize。我知道可能你係本身 existing 我嘅客人，阿 John 你就好啦，你好 responsive， 你好 knowledgeable，that's why 我哋 buy 你 ，OK？ 跟住咧我太太阿 Joyce 去做個 refurb。
係又好 responsive， 好 take care 你哋，俾好多 update 你，盡量去控制個 budget， 又好開心。OK， 跟住咧我就有另外一個 team， 有一部分喺菲律賓，有一部分喺呢度嘅，咁咧佢哋就去 manage 嗰個 property， 去 manage 個租客，嗰個我就唔係咁滿意啦。OK， 咁點解咧？就係因為咧，我哋咧以前咧嗰橛都係我做嘅，咁而家要 systemize， 佢哋始終咧係唔係我，咁咧如果佢係我，佢已經做咗生意啦。OK， 咁咧我就其實想同大家講下，用呢個咁詳細嘅 video 同大家講下咧，就係其實我係 systemize 緊嗰度咧，我希望會 improve 到嘅。OK， 咁呢啲 feedback 咧，我係有個existing 嘅投資者同我講嘅，咁咧佢就話我會繼續同你買。不過咧，你唔係好到咧，我可以介紹另外一個人，因為咧你個後邊個back office 嗰度啊，即係好似冇咁多，即係俾唔到咁多信心我。咁咧，我有同佢解釋嘅，咁咧係因為咧我而家唔係day to day 咁樣，咁咧其實我哋都有幫佢收到租有，只不過個反應咧係冇咁好，或者冇嗰種 customer service 嗰種 care 冇咁好，因為佢哋係夥計，佢唔係老闆。OK， 如果佢好似我咁，佢已經自己做咗自己嘅生意，你哋要 understand 啦。OK，but I'm trying my best。OK， 咁 anyway， 我喺呢個 video 咧唔係叫你哋原諒我即係只不過咧即係話，喂嗰啲嘢冇 perfect 嘅，最緊要唔好呃人。我話咧 every day is a school day， 我哋英文講，樣樣的每一日咧我都 improve 緊嘅。咁咧如果你有乜嘢想問 property investing 嘅，我個 email 係 info@johnman.net。如果你有筆錢喺香港喺過咗嚟 UK 又好，有筆錢你又喺倫敦、伯明翰、曼城，我哋而家有啲人喺嗰度揾唔到 opportunity， 即係可能咧細佬哥 settle 咗啦 ，OK， 細佬哥 settle 咗喺香港攞咗幾百萬，即係港紙啦，唔係幾百萬英鎊，即係咁咧，又喺曼城或者喺伯明翰、倫敦根本都揾唔到好嘅投資嘅機會。OK， 投資機會一定有，但未必係好高 yield 嗰個 right。Glasgow 咧就真係高 yield， 你又唔需要 take 啲風險去啲細嘅城市，有啲唔係城市添啊！我講可能喺North East。OK， 我上個禮拜去 Newcastle 喺附近咧有好多啲細嘅 town， 嗰啲 mining town 係冇經濟，乜都冇，你做乜要去嗰度？同埋都冇Glasgow 咁好回報，或者有啲人咧去威爾斯又係啲 mining village 個 yield。係同 Glasgow 咁高，但你使乜要去嗰啲地方？連 Glasgow 都咁高 yield， 又大城市，有150萬人喺 Glasgow 呢度，點解去嗰啲咁細咧？嗰啲地方咁我諗係去嗰啲地方係因為你唔知 Glasgow 存在。而家咧仲係未太遲㗎，係貴咗好多。我2017年同而家咧應該升咗 at least 50% 嗰啲嘢。In general， 我買嗰啲貨，但仲係未太遲，因為咧 under 100K。仲可以 100K 就有得投資。你話我得90都有機會，得80都有機會，得60咁就可能勉強啲啦。OK， 我諗你都要 around 要有70啦。你預埋要交稅、裝修我哋啲費用。OK， 嗱，我講咁多先。咁咧你知道去邊度揾我啦？我 email 係 info@johnman.net， 或者你上我個網址johnman.net www.johnman.net book 個 call 同我個 team member 傾下，睇下我哋幫唔幫到你。下一個 video 見，拜。等我介紹下自己啊，我叫阿 John， 我同我太太阿 Joyce 有間公司 base 喺 Glasgow， 係一條龍幫香港人物業投資。咁咧，我哋會幫你揾個 property 啦，我哋嘅 team 會同你做裝修，跟住我個 team 去揾租客，最後咧會去 manage 個 property。Thank you。